歡迎嚟到 Casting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嚟開GA 最新嘅一 set，咁啊事不宜遲，咁我哋就嚟開下睇下啦。咁今次就最矚目就係有呢個嘅愛麗絲嘅限號籤啦，同埋不過目標咧就係主要 target 就係想中到呢個梅林嘅籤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壞消息就係今 set 就仔多女少啊，唉。咁啊，唔緊要，即管睇下有咩中到。咁啊，嚟睇睇。跟住就去，第一張閃出咗啦。咁就呢個有呢個係玩 Ranger 嘅，係啦，就係補強翻呢個上 set 嘅嗰個基德嘅，係啦嘅水 Ranger 啦，係啦。咁就 ETB on enter 就係有呢個，如果有3個或者有3個以上嘅水元素卡喺個墳度咧，咁你就可以喺墳度執一個子彈去 charge 翻你把武器，咁都唔錯嘅。咁佢本身都係 floating memory， 咁就同埋一個1、2嘅2分體質啦，非常之 good 啦。咁啊都唔錯嘅，擺到先。哦，呢個就係8分嗰張43，嗰張災禍獸，係啦，災禍獸，咁啊應該就係開門佬玩㗎啦。咁啊3呢嘅時候，因為我記得佢今 set 有一張係可以直接喺預兆嗰度 out game 度拉佢出嚟，咁啊應該難解係咁樣拉佢出嚟，唔錯，入土先。哦，呢個就之前重點都有提到嘅，唔錯。咁啊，呢個蛋糕啦，係啦。咁啊入台嘅時候係 tap 嘅，咁但係咧扭環 set 咗佢咧就可以喺你嗰個喺你個棋嘅獸嗰度咧就加個 buff counter 咁樣。跟住咧，如果係愛麗絲嘅話，仲可以用1蚊喺墳度拉翻上嚟 cast 翻上嚟，呢個極限。咁啊，如無意外，今 set 都係應該維持翻之前咁係呢個係3閃啦，一盒係啦。咁啊，今 set 就24 pad 啊，之前好似係細盒係20 pad 啊嘛，今次就都係24 pad。咁啊，而家嚟到第2盒啦，係第2盒，睇睇先。1呢嘅梅林刺出咗嚟啦，咁啊介紹下啦，咁就係升呢嘅時候咧，咁又會可以攞一個嗰個巨像啦，跟住然之後俾多2蚊咧，咁就可以生把劍出嚟，咁都唔錯。又有 hit 英雄啦，哇 S3 英雄。呢個就係1呢嘅暗黑版愛麗絲啊，係啦。咁我唔知金彈會唔會有 deck 打得起啦。咁我睇睇。睇睇係咩先？係全圖嘅呢把劍啊！呢把劍都係備受矚目啊。咁啊，講下先。咁啊，1分就喺物質化區度出嚟啦，跟住1呢嘅時候咧，咁啊上台嗰下咧就會 out 晒 target player 嘅所有份 face stand， 仲要佢喺度夾住嘅，直到佢離場為止咧，嗰啲卡都係 out game 狀態。咁啊，都非常之強啦，係啦，俾翻尊重啦，俾翻個圖嘅。仲有好似係閃嘅，係啦，大家估係咩？呢張冇記錯，好似都係唔錯嘅。嚟啦，1、2、3，哦，黃泉車票係啦，唔錯嘅，仲要係閃嘅黃泉車票，睇睇係啦，呢張卡都係唔錯嘅。咁啊擺到明呢張牌係出俾愛麗絲玩㗎啦。咁啊喺墳度嘅
嘢同埋喺墳度嘅嘢會俾少1蚊出啦，全部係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強力嘅卡牌啦。咁同埋俾2蚊真係勾咗佢咧，都可以回2滴血嘅。哇，非常之強入套啊！呢個嘢真係入套，太勁啦！今次梅林都係揾翻十美嚟做畫師啦。咁啊，十美眾所周知就係基本上 UA 御用GA 御用畫師裏邊咧，講錯嘅。咁啊，非常之 good 嘅。唉，所以我都好想中到個籤。講漏咗添，啱啱快過咗，係啦，介紹翻先。呢張咧就係之前講嗰個國王啦，係啦，都幾得意嘅。咁啊，踢環04嘅體質，踢環佢可以揀一樣未揀過咁樣，有唔同嘅效果啦。咁但係要對應翻唔同嘅條件啦。咁但係佢就設計上嚟講就跟翻好似國際象棋咁樣嘅。咁啊有。係咯，咁都唔錯，唔差啦。我好似見到啲嘢。係啦，就係呢張7費嘅呢個幻象迷宮啊，係啦。咁啊，非常之強啦。咁啊，首先佢就係攞梅林嘅時候減3分啦，跟住就係要10個卡，跟住有對應嘅卡牌有唔同嘅效果啦。咁一張非常之多功能嘅卡牌。佢後面都有啲嘢。哇，係屠龍大劍啊！哇，勁啊勁啊！呢把劍，除咗夾直之外咧，咁就喺故事入邊就係將啲。梅林就係用呢把劍咧，將呢個條龍斬咗個頭落嚟，係啦，咁啊非常之強啦。咁啊，同埋佢係可以，首先佢勾物質化佢一張牌咧，咁就會有spell shard 啦，踢環佢，跟住打中獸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掹一個準備指示物咧，咁你就可以企直你個頭再打多次，咁非常之強，而且把劍有3攻。非常之強。哦，喂，嚟啦！就係呢個鏡面碎閃啊，係啦。咁啊 U 卡同埋係咪C 卡都會有呢隻碎閃啦？咁啊每款限100張嘅，咁啊非常之稀有嘅 hit 嚟。咁啊係咯，收藏家之外啦，係。係啦，咁啊，喂，哇，又中呢個碎閃啦！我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咁就之前為人詬病就係有好多武器就會冇 spell shard 俾人脆化咗啦，咁啊補強翻啦。咁啊 target weapon 就攞 spell shard 啦，仲可以多支牌，咁啊非常唔錯，中咗張碎閃。好似有礦圖啊，係咪 UR？OK， 梅林本人啊。咁啊，講下介紹下啦。咁啊，非常之靚啦，張圖照舊10美正常操作。係咪 Elite Ally 啦？咁就打嘅時候就會上 counter 啦。係啦，咁你睇翻呢度係佢有個 distortion type 啦。咁就如果落咗門咁就頭 turn 可以拍得咁非常之強。係啦。好，咁啊加快進度。雖然話加快進度，但係有新 hit，咁就係呢個2咧嘅暗黑愛麗絲啊，係啦。
咁啊就咁睇都好似愛麗絲都唔錯，但係目標唔係白卡啊，我哋目標係佢嘅限號簽。第一次最後一個係啦，第一箱睇睇究竟有冇簽咧？好，我哋睇睇啊！喂，好似有閃，好似係 UR。好，擺低先呢啲先。喂，唔係喎。唉，屌，我已經知係咩啦。shit， 嚟嚟啊！一、二、三，好痛啊！唉，俾個尊重佢啦，入套啦。唉，啱啱講完唔想中，就嚟咗啦。好，咁就係好執下。咁第一箱就係咁嘅，就係咁多啦。係咁啊，整理下，咁啊準備好第二箱。好，嚟緊第二箱，好啱啱中獎湊手，好而家換人係啦。換人開睇睇中咩啦？會閃嘅一咧暗黑愛麗絲喎，喂 good 啊！呢有 hit 係啦。哦，哇係。碎閃嘅呢個 token 嘅梅林次嘅專武，哇，非常之 good， 非常之 good。哇，最後。有冇？誒，哇！有張碎閃補翻，係啦，係。照咁睇，而家就應該係 pattern 就應該係一箱兩張碎閃嘅，哦，冇晒亂，好完啦。最後就開埋呢個嘅梅林嘅基 deck 預組啦，咁啊非常之精美啦，今次係啦，咁啊。事不宜遲，咁啊即刻嚟開睇下會唔會中籤啦，係啦。咁裏邊咧就好似有3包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會有個色啦，同埋有機會會有籤中 pack 嘅。咁啊睇下咧，嗱裏邊咧個畫就非常之唔錯啦，同埋會跟一個龍盾號啦，係啦。咁啊跟一個龍盾號啦，咁啊非常之 good 啦。咁啊〜基德預組喺度，咁啊基德預組都係嗰啲嘢㗎啦，咁就特別介紹啦，同埋就會有2粒呢個嘅色啦，咁啊都做得唔錯嘅，咁啊有3包 pack，咁啊可惜就冇中籤啦，係啦冇中籤，咁啊睇睇最後呢3包會唔會吉中？哦，係咩都冇嘅。咁好啦，最後就咁啊多謝 OA 贊助呢條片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就上嚟抽卡啦，係啦，咁我已經幫大家做咗份務啦，係啦，咁啊祝大家上嚟抽中籤，係啦，咁除咗最新嘅一彈之外咧，仲會陸陸續續會更新啲散卡啦，同埋就會有其他嘅 GA 相關 product 嘅。